過咗頭先嗰個分岔路之後呢，好快喺左手邊留意係有另外一條嘅分岔路，咁呢就有個路杯見到嘅，喺呢度轉入去。咁當呢啲路呢，就即係比較少人行呢，喺呢啲雨季呢，夏天呢，就好多時都好多蜘蛛網喺度。過咗開始起步轉入嚟山路嗰段雜草之後呢，條路就開揚翻。哇！你個藍蛇尖啊！咁去到啲咁熱嘅天氣呢，同埋如果喺呢啲開揚啲嘅位呢，就擔遮係嘅好嘅。離開東龍尾斜之後，其實行咗大概10分鐘到呢，就已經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東龍二斜。呢條路真係冇人行嘅，啲草密度呢，我諗有80%嘅路都係咁樣。翻出嚟赤徑啦，終於都經過幾個鐘頭嘅 bush up 啊，幾個鐘頭嘅 bushwhacking 啊。2025年嘅炎夏，我哋今日嚟行一串山峰。係西貢嘅東龍頭斜、東龍二斜同埋東龍尾斜，呢3個山峰喺同一個山脊上邊，海拔並唔高，大概都係200米度。但係由於今日天氣炎熱，所以我哋都未必係可以好輕鬆咁走完呢3個山峰。我哋會由高流灣起步，先上去尾斜，經過二斜，再經過頭斜。然後落返去赤徑嗰度切走。要去高流灣，可以喺馬料水碼頭或者係黃石碼頭坐船過去。今日我哋就嚟到黃石碼頭。接近高流灣碼頭，我哋就可以好清楚咁見到一陣我哋會行嘅一連串山脈，由碼頭開始，跟住就係東龍尾斜、二斜、頭斜，再過呢就會見到藍蛇尖。上咗嚟碼頭之後呢，我哋行入去就要轉右。見到前面綠色嗰個欄杆，就上嗰條斜路轉右。嗰邊都有個洗手間，有個公廁。跟住我哋就轉入嚟疍家灣。開始嘅時候都係一路沿住海岸線去行。呢隻係咪小蟹？矮嚟咗蟹啫，係咪啊？蟹仔啊！咁嚟到呢度呢，就經過個公廁。過咗公廁之後呢，就開始上山路。咁一路上嚟呢，見到呢度有個分岔路口啦。咁我哋就唔會轉右，係直行，然後就繼續上山嘅。過咗頭先嗰個分岔路之後呢，好快喺左手邊留意係有另外一條嘅分岔路。咁呢就有個路杯見到嘅，喺呢度轉入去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咧頭耷耷就向前行咗。OK， 咁啊留意呢一個位啦。呢度有個裂咗嘅水渠。入口呢度有啲紅色嘅絲帶，跟住咧亦都見到個路杯。咁就喺呢度上去。咁當呢啲路咧就即係比較少人行咧，喺呢啲雨季咧，夏天咧就好多時都好多蜘蛛網喺度，啲草亦都生得好密。哎呀！唔好意思，即係睇少陣都唔得。
呢啲路咧真係冇咩人行，嗰啲雜草長得好密啊！之前行開呢條路已經俾啲草遮住晒。過咗開始起步，轉入嚟山路嗰段雜草之後咧，條路就開揚翻。咁頭先嗰度咧，其實條路碑係喺度嘅，不過咧就俾啲草遮到實晒，咁就好多缺啊嗰啲咁樣咧，互相糾纏，就咁踢都踢唔開，咁咪要提高隻腳踩落去，咁係有啲索氣。而家氣温咧係36度，濕度就係66% 咁上下啦。即係天時熱咧，唔好亂咁去行山，即係太熱。如果咪就要做好準備功夫。哇！你個藍蛇尖啊！係啊，好耐冇咁近見過佢。呢邊咪北脊咯。即係平時我哋行北脊，就係喺呢邊嗰個山脊度爬上去。跟住我哋就繼續前進。好，過咗頭先嗰個空地冇幾耐，即係個平地啦，冇幾耐呢，其實嚟到呢度就已經到咗東龍尾斜，咁就冇乜地標嘅，係對面望到好清楚嘅藍蛇尖，咁就上到去前邊呢個嘅高位呢，就已經係到咗。咁其實東龍尾斜就206米高嘅啫，即係個海拔嘅高度。咁係唔算高啦，咁但係因為今日天氣好熱啊，一路都係36度或以上，所以行起上嚟呢，就個進度係慢好多嘅。咁當然天時熱去行山呢，就一定唔好逞強啦，一定要安全至上嚇，留意住自己嘅身體狀況，飲水啊補充嗰啲電解質嚇，不論食鹽糖又好，飲能量飲品又好，咁就一覺得攰啊、索氣啊、唔舒服啊，就一定要休息，遮住太陽嚇，撥下風扇、撥下線咁樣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因為已經上到嚟尾斜嘅頂咧，咁所以係開揚嘅。咁去到啲咁熱嘅天氣咧，同埋如果喺呢啲開揚啲嘅位咧，就擔遮係好嘅，因為咧擔遮除咗頂帽，咁你個頭殼頂嘅溫度咧，其實可以閒閒地低2度甚至乎以上，咁係即係有助你散熱同埋降溫。咁所以咧就真係唔使怕醜，攞把遮出嚟。咁過咗東龍尾斜呢，下一個就會係東龍二斜。咁我哋又向住嗰邊去啦。離開東龍尾斜之後，其實行咗大約10分鐘到呢，就已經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東龍二斜。咁呢度呢，就冇地標嘅，一樣係咁亦都唔係話好似頭先咁樣喺個山頂就比較開闊，呢度都係長滿咗植物啦。咁咧就你係不知不覺咁咧，你就到咗呢一個東龍二斜。OK， 咁我路況咧呢度都好行嘅，跟住咧就係去東龍頭斜啦。咁咧就希望好快啲到埋嗰個咧，就完成咗一連串嘅3個嘅山頂。
過咗東龍二斜之後咧，個路況都係有陣時就清楚啲見到個路杯行到，有陣時就好似而家咁咧，都係要踢開啲雜草。咁不過即係都係近嘅，相信都係大概10零分鐘到咧，就會到呢個東龍頭斜噶啦。都係大約10分鐘到咧，我哋就喺東龍二斜行咗過嚟東龍頭斜啦。咁呢度一樣係冇地標嘅，密林嘅。咁但係呢邊咧就會望到個西貢嗰邊啲景色。咁所以就一連3個山就已經到咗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沿住呢度就落山，落返去赤徑嘅方向。落到嚟呢度有個分叉位，一個 T 字位。咁呢個位置叫二坳。右手邊就係赤徑，左手邊就係蚺蛇尖。咁我哋咧就要向右手邊赤徑嗰邊切出去。呢條路真係冇人行嘅，啲草密度咧，我諗有80%嘅路都係咁樣。路杯係喺度嘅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啲草就好密，一路行你一路踢開佢，咁就係好攰。呢度都見到水邊，即係我哋差唔多接返麥徑㗎喇，應該仲有300-400米度咧，就會去接返麥理浩徑大路，期待。臨近出口呢度有條溪澗，前邊有一個設施，似乎都係以前人建築落嘅，但係咩用途就唔識。如果大家知道嘅，留個言話俾我知，唔該。翻出嚟赤徑啦，終於都經過幾個鐘頭嘅 bush up，幾個鐘頭嘅 bush trekking啊！